Hello，大家好。我今日咧就拍咗呢條片，就想介紹一個好好用，係啦，喺韓國都比較出名嘅。咁咧佢就叫做 Livio。咁佢本身咧即係中文叫麗菲歐啦，佢哋叫做。佢呢個 cushion 粉底咧，點解咁出名咧？就係因為本身 Livio 呢個牌子咧係做水光針嘅。佢嗰啲水光針劑咧，你係可以去韓國嘅醫美醫生度一樽樽咧咁樣打入皮膚度嘅。咁咧佢除咗出名做水光針之外咧，咁佢有好多佢哋研發嘅 side product 都做咗出嚟嘅。例如呢支瀑布凝膠啫喱啦，係啦，好多客人已經幫我哋訂咗噶啦。咁啊，如果未有聽過我哋介紹咧，可以睇翻之後有條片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佢係好好用咯，因為我之前做咗啲高能量嘢之後咧，咁我琴日可能出街啦，太熱啊，同埋有曬到咧，皮膚翻嚟咧即刻出現有啲敏感同埋紅咯。跟住咧我搽咗一個洋甘菊精華，加埋呢個敷咗上去之後咧，佢即刻係降紅啦，同埋咧冇咗嗰種痕同埋唔舒服嘅感覺。咁我都幾推介你哋嘅。咁我哋下一次先講呢個。我哋今日主要咧就係講翻Livio 呢個粉底啦。咁咧我哋網站咧就上咗架，但係我哋就會5月先 launch 嘅。咁所以我哋首先今日就拍嗰條片咧，想介紹咗先。咁我哋會嚟緊特別少少嘅，可能未必將呢啲片咧全部用開 live 嘅形式做啦。咁可能之後都會開 live 嘅。咁但係我就想試下啊，擺去 YouTube 度，咁啊等大家多啲人睇，同埋可以長時間啲冇咁多限制啦。咁如果你哋未 subscribe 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 咧，就記得去撳翻鐘仔去 subscribe 翻啦。係啦，我哋之後會做多啲嘢喺個 YouTube 度嘅，咁啊相輔相成嘅效果啦。咁呢個咧我哋網站已經上架，你會睇到價錢嘅，但係就會5月1號先至開始開賣。咁呢個價錢就係350蚊，係啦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，咁記得喺樓下加1俾我，話我知，咁我就會掉條優惠拎俾你哋，好冇？咁啊記得要 subscribe 咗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 先會有呢個優惠喎，好冇？咁咧我哋就開箱介紹啦。咁咧我頭先已經開咗，我訂翻嚟嘅時候咧傻仔咗，我仲以為哇呢個醫美嘢都幾貴下喎，即係可能個價錢我點做我都去到300幾蚊啦。跟住原來咧佢係1+1嚟㗎，即係佢係有個 cushion 送多一個 cushion 嘅，咁咧就幾 bonus 嘅。咁我哋開啦，嗱呢個就係送嗰個 filter 啦，咁咧呢個咧就係佢個盒啦。咁你話韓國好多 cushion 粉底啦，有咩咁特別咧？佢特別在係乜嘢啊？佢咧一盒裏邊咧有成支水光針嘅精華喺入邊啦，即係佢唔係單係貨你化妝噶，佢仲可以有美白、保濕，係啦，修護毛孔，跟住佢仲有 SPF 啦，跟住又可以定妝啦，anything 咧你係諗唔到嘅，佢都係 all in one。all in one。咁除咗呢樣嘢，佢仲有咩賣點啊？佢嘅賣點咧就係咁嘅，啱晒我哋啲懶人啦，或者成日唔記得帶嘢嘅人啦，或者嫌個手袋太重嘅人啦，見唔見到啊？佢咧個面呢格咧，佢仲有一個咧遮瑕膏啦，同埋一個好似係搽嘴唇嘅，係啦，咁啊天然色嚟嘅。咁呢個搽嘴唇嘅 lip balm 咧，佢係 cream 底狀嘅，我真係會試俾你睇。佢除咗搽嘴之外咧，其實就可以當埋胭脂咁樣用嘅。OK， 係啦。咁咧，佢呢個咧就冇分顏色嘅，只係一個色嘅啫。咁咧，我一陣就示範俾你睇。咁咧，而家店主咧其實就已經冇化妝嘅，我連 base 都冇用嘅，係啦，冇 base 都冇用嘅。不過咧就搽咗眼霜啦，同埋咧我已經搽咗小銀管啦，係已經搽咗小銀管。係啦，咁開俾你哋睇啦。咁除咗佢個盒有咁得意嘅嘢之外咧，咁咧佢就呢度係玻璃嚟嘅，因為新開咧我未搣塊玻璃，未搣嗰塊膠，係啊，可以搣埋俾大家睇嘅，係啦。因為呢個都係我自己用啊，介紹完咁樣咯，有塊玻璃啦。
跟住亦都好似一般 cushion 粉底咁，佢有個 pop 啦，跟住有個格啦，跟住你開咗個格咧，就係嗰個氣墊粉底啦。咁啊，因為新嘅關係咧，佢有張紙，咁我而家開埋俾大家睇，係啦，證明我係冇試過，係堅同大家開箱咯，係啦，咦，佢都幾實下，係啦。咁佢除咗咁多功能之外咧，佢又有美白啦，又有防皺啦、防曬啦、抗敏啦、防水啦。十分持裝嘅，佢同埋高佢會話個遮瑕度高咧，就真係要試下先知，係啦。咁佢有啲資料俾咗我哋嘅，咁我哋會上翻網站，你哋其實可以網站睇到嘅。咁咧佢係經過第三方機構嘅抗皺報告下，咁咧有緊緻嘅功效，同埋佢話可以 last 到72小時。我要試下先知，要試下先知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搽上塊面啦，係啦，咁我揾個夾仔夾好佢先，係啦。咦，我個夾仔咧，係啦，夾好呢一執頭髮先，係啦。好，咁我拍少少試下先嚇，咁我拍落隻手度，你哋可以睇到顏色先，見唔見到？係啦，都 OK 嘅，即係唔算話好白。同埋個味道都幾香喎，幾清香喎，即係唔會係話啲難聞嘅味道。我屋企隻肥妹仔望住我，咁咧，因為佢唔知我做乜自己一個人係講嘢。好，咁我哋就拍上塊面度試下啦。咁啊，拍呢塊面啦。咁咧唔好貪心，同埋最緊要咧。拍得快，我唔知呢個光你哋睇唔睇到，會唔會有啲黑咧？嗱，搽咗一邊先，因為咧喺呢個位度好難睇。都幾輕薄喎。嗱，我拍埋呢邊先。同埋個感覺都係舒服嘅，即係唔會好重身啦，同埋一嚿嚿啦。嗱，一定好明顯嘅。嗱，就算我而家呢邊拍呢邊咧，個光冇咁光咧，你都好明顯睇到我拍咗呢邊之後咧，塊面咧係會白咗嘅，係啦，起碼係白一度咯。攞支光射一射先，係啦，咁會唔會睇到？係，我因為個光擺呢邊。係啦，咁咧你見到係有啲水潤感嘅，見唔見？係啦，但係又唔會話個體感咧係唔會覺得即係立刺刺嘅，好輕身好輕巧，哇幾靚喎！OK，睇唔睇到啊？呢度係啦，係啦，嗱呢邊未拍嘅，呢邊咧就算個光咧係暗啲咧，你都會睇到佢係亮咗嘅。哇，幾靚喎！果然佢擺咗成支水光針精華入去喎。你做咩喵我啊 BB？ 佢咧好八卦嘅。係啊，可能以後喺屋企拍呢啲 YouTube 片咧，你哋都會成日會發現佢個蹤跡嘅。係啦，佢就因為我平時喺屋企好靜嘅，唔會咁樣不斷講嘢啦。佢就好奇怪，哎呀〜媽咪喺度做緊乜嘢啊？好，我哋繼續。咁咧，我就搽埋另外一邊面俾你哋睇。係啦，咁啊記得咧輕巧啲就得噶啦，唔好咁重手。係啦，因為咧韓國 cushion 粉底咧最緊要咧係你用落去嗰時候咧做得輕薄，係啦，唔好貪心。跟住咧，你用一個輕輕地咧快速嘅速度咧拍佢咧。就會做到一個好自然嘅妝容啊！係啊，因為好多時點解有好多人話會棘粉啊？除咗可能係本身個產品問題之外咧，另外個原因咧就係你哋貪心用得多，每次即係好大劈劈落去啦。咁再另外一個原因咧，亦都係你個底層肌係啦乾。
個底妝冇做得好啦，係啦，護膚程序可能上面做得冇咁好啦，係啦，有啲如果皮膚屬於偏乾嘅客人咧，一定係要做翻啲補水啊、滋潤啊，打翻好個 base 先上妝咧，係啦，或者買翻支好少少嘅 base 咧，咁你再上呢啲粉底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覺得好容易，同埋喂，即係好似做到韓國女仔咁靚喎，見唔見到？係啊，係我哋呢啲咧，通常會拍幾廿嘢啊，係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哇！我睇下先，係喎，好靚喎，見唔見到？好靚喎，係啦，我再攞個燈嚟望下啦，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因為我冇開燈啊，因為屋企嗰啲燈咧全部係黃咧，我唔想打落去咧，等你哋覺得好似好黃，咁我就用平時帶去韓國嗰個LED 燈，我係用白光嘅，係啦，咁你哋會好清楚睇到咧，有光咧折射埋去咧，你就會覺得塊面，哎喲，好靚啊，好似真係打咗水，好似人哋真係打咗麗珠蘭水光針咁啦。咁但係其實如果你冇光射埋去咧，塊面咧係好自然嘅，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尤其如果你只係普通嘅日曬光咧，佢唔會話好似呢種光咧令得咁緊要嘅。你明唔明啊？但係會遮到晒你啲毛孔，係啦。咁咧，佢個皮膚乾燥度係可以提升咗80幾個 percent 嘅話，咁啊含水量嘅水分咧會多咗250%啊！呢個係佢講噶。持妝度啦，同埋亮白度咧都係直接提升咗嘅。咁佢話係有72個小時嘅持妝效果。咁呢啲咧就真係要用耐少少先至啊，但係一日得24小時咧，唔通唔瞓覺唔洗面咩？係啦，店主都唔係嗰啲夜蒲人士啦，係啦，唔係夜蒲人士啦。咁咧我就跟住試埋佢嗰個遮瑕同埋佢嗰個乜嘢啊？佢嗰個 lip balm 嗰個唇同埋或者胭脂咧，你哋去睇係啦。咁我冇用過嘅，係啦。咁啊試下個質地先。點解我會糊佢咧？好滑嘅，好似一啲 cream 狀，見唔見到？好輕身嘅啫。咁我試下遮下隻黑眼圈啦。我通常咧呢隻眼係黑啲嘅，係啦，因為我有鼻竇炎啊。咁咧呢個位壓住咧，咁我啲血氣咧唔好咧，就通常都係會呢隻眼咧會比正常，會比另外一隻眼黑啲嘅。嗱，佢個質地咧好 cream 喎，好舒服噶，軟軟地啦，十分容易推同埋印開啦，係啦，咁啊好輕鬆咁就遮咗啦，見唔見？我冇大力掹佢噶，即係我活佢兩下咧，佢已經走咗出嚟噶啦，呢個位係啦，咁啊呢啲係一般嘅遮瑕色咯，係啦。因為我平時用開 MB 嗰個嘅，你哋有冇幫我買過 MB 嗰個？我攞俾你哋睇，係啦，MB 嗰個我都好中意用嘅。MB 係呢一個咁咯，係啦，咁佢就有兩個通常我就用橙色呢個嚟做遮眼咯，係啦，咁但係呢個咧就方便啲，因為佢可以一盒裏邊有晒我所需要嘅嘢，有時帶出街就唔使帶咁多嘢，尤其可能你個袋仔唔係好大啊，shopping 啊，係啦，咁啊唔想帶咁多嘢，咁你可以用呢個咯。OK 噃，OK 喎，係咪啊？得唔得？我都覺得好自然啫，顏色咧基本上好多人都啱用嘅。咁咧佢另外就係呢個咧就係個可以搽嘴或者做胭脂都得嘅。咁我試埋俾大家睇啦，等我揾紙巾抹下隻手指先，費事將個顏色撈晒落去。咁我試下個質感先，個質感咧同嗰個呢個咧係一樣嘅。嘉嘉唔好走住啦！佢無端端係咁發狂喺屋企走，好煩啊佢。平時咧，如果我喺屋企做嘢咧，佢係聲都唔聲瞓覺㗎。但係我一開 live 一講嘢啊，或者講電話咧，佢咧就好似傻咗咁樣走嚟走去。嗱，我哋睇翻呢個胭脂同埋lip balm，好淺色嘅啫，
係啲自然色嚟嘅。咁咧我就唔搽落個嘴度啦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咧本身已經搽咗唇膏啊，係啊，因為我如果唔搽唇膏咧，上鏡咧成個人好似個病壞咁，我就頭先搽咗少少唇膏，咁我覺得未必係睇到個顏色嘅，咁但係我就當佢胭脂咁用，係啦，咁我要輕力少少先，係啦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咧佢都水潤嘅個感覺，唔會話好深色咯。係一個好自然嘅色嘅，即係佢搽上去咧，係冇你喺呢個鏡頭面前睇到佢個色咁深色嘅，係啦。我再搽，見到？係啦，你就咁用手指咧畫佢，跟住印開佢就得噶啦，好自然喎，隻色我都喜歡喎。係啦，咁如果呢個價錢咧，一盒幾用咧，我覺得 OK， 我覺得 OK， 性價比十分高。好，我哋5月咧就會 launch 呢個噶啦，咁我哋會做個優惠俾大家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一佢係新嘅產品啦，另外咧5月咧係店主生日月，咁我點都會搞啲嘢出嚟係 offer 俾大家嘅。咁咧但係咧大家要幫手。係啦，喺呢個video下邊留言，係啦，留言加1，係啦，跟住我就會訂條優惠嘅 link 俾你，或者私信你，好冇？咁啊，350蚊就係呢個粉底。咁網站我哋會上架，同埋有 detail 嘅資料，你哋可以睇翻。OK， 但係呢個講多次，佢就冇顏色分嘅，即係唔會話咩19號色啊、21號色啊、23號色啊，全部係一個色嘅啫。咁佢有防曬啦、美白啦、水光啦、緊緻啦，跟住又加埋有持久嘅持妝啦，仲有呢個乜鬼嘢啊？有嗰個遮瑕膏啦，同埋有嗰個胭脂啦，或者係唇彩啦。咁咁多樣嘢喺一個盒度咧，跟住仲要係會送多一個 refill 俾你喎。哇！呢個價錢超抵。咁夏天咧好啱，係時候要轉個新 cushion 試下啦，好冇？咁一盒幾用，仲要美容功能，唔好錯過。好，咁如果想攞呢個 offer 咧，記得5月1號我哋 launch 嘅時候咧，就快啲入去撳咗佢，因為我哋呢個優惠咧會係有限數量嘅，係啦，因為佢本身有限住個價錢賣嘅，即係唔可以平咁多俾你哋嘅。咁但係因為係店主生日，店主 offer 俾你哋，好冇？OK， 咁記得留意我哋 launch 啦。喜歡我哋嘅介紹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個 YouTube 啦。follow 我哋個 IG 啦，同埋追蹤埋我哋個 Facebook 啦，係啦，喺任何 post 見到呢個 post 嘅留言下邊加1，我就會掉條優惠俾拎俾你哋。總之賣完 offer 完就冇噶啦，OK， 限量 offer，thank you， 拜拜。半個鐘之後，我出門口，你睇下佢喺陽光同埋自然光之下呢個顏色係好自然、好靚嘅。6個鐘後，我再返屋企，幾自然，冇甩妝。